聽講啊，嗯我收到風啊，話你呢排好多人揾你拍廣告，係咪真㗎？少少啦，喂，細聲啲，你可唔可以話我知啊？咦，我哋咁 friend，講嚟聽下。可以熄機之後講。嬲到而家一槍打死你！咁都得，哦，咁都得，哦，咁都得，哦，哦。咦，女王，呢嚿咩嚟㗎？咁似嗰啲軍用嗰啲啊，或者係咪拍攝用品嚟㗎？你攞嚟睇下，天天。我攞出嚟啊，喜出望外。睇下先，使密碼㗎？密碼就係咩嚟嘅啫？007咯，天天。呢個篋並唔係普通嘅篋，而係篋中之神，簡稱篋神。佢可以將個安全又瀟灑咁樣輸送嘅賴友喺屋企裏。篋神，你入嚟做咩啊？你想點啊？你問我想點，我問你想點啊？哇！呢嚿嘢啊，要真據㗎，你嚟我先開俾你嘅。係咩啊，哦，點啊？即係全部 sample 嚟㗎呢啲？係啊，嗰啲配件啊，咁我哋配件，我哋有時咧啲設計師咧，佢唔得閒嚟要見客，我咧就會攞呢箱嘢送翻去俾現場啲客啊，設計師去睇同啲客。咁咧佢轉彎啦，你記唔記得呢啲彎位啊？彎路軌啦，係啦，彎路軌啦。OK，咁電動嘅，記唔記得波大？電動。好啦，咁呢啲係另外第二個路軌嚟嘅。其實你記唔記得好正音嘅？靜音啊。跟住咧呢一種咧，記唔記得佢入邊係有啲線咁樣扯住？呢波浪軌。OK，係啦，咁做出嚟係有唔同風格。好啦，嗱呢一個又唔同啊，喂。睇到啦，呢個都入邊喺內籠有一條線啊，扯住嘅，都係電動嘅，行電動，電動嘅好多啦。呢個電，呢係裝摩打嘅，摩打好細嚿。呢個都係電動，電動都有分好多種嘅，係咪？哦，咁係呢個手動啦。呢邊路緊嚟嘅，好啦，咁錫字位咧，我哋俾下睇啦，嚟睇呢一個電動，即係錫字位，我哋個摩打係咪好細啊？傳統嘅電動咧，嗰嚿嘢係，哇，記唔記得係好大嚿、好粗噶嘛？係啊，而家逐步偏向咗呢啲咯。係啦，好細，好，哇，即係好迷你版啦。咁呢啲係掛電動嘅，咁啲路軌我好中意，好似零零叉咁嘅，知唔知？係。好哇，好玩啊！咁好呢啲就係我哋成日咧都會帶翻去俾啲設計師帶翻去俾客現場睇啦。即係酒店項目咧，見到呢啲圖咁啊，錫字可以攞出嚟睇下。呢路軌好靚嘅，呢質地我自己好中意。OK，好嘛？咁你公司都係會用晒呢類型？會嘅。咁唔同嘅客會中意唔同嘅款式，有啲咧就會係記唔記得係橢圓嘅？見到啊，係嘛？咁又同呢一個係唔同，呢個方形嘅，呢個橢圓形嘅。係。咁我記得我同你講過一集係講路軌，但係呢一箱咧我就冇攞出嚟講嘅。咁唔同嘅客有啲設計師，即係好似你咁樣嘅，有時啲客好有要求咧，我哋就會搬呢一箱出嚟去俾客去睇嘅。好多嘅，其實太多啦。OK，其實我好多觀眾或者支持者啊、客戶咧，都唔係話特別好高要求嘅，都好多基層嘅客㗎。唔好講到我係淨係做嗰啲高要求嘅客。呢一種都有，你見到咩嚟㗎？就配件咯。天天呢個係雖然係配件，但係佢好細，有啲窗咧唔夠位裝路軌，就會裝呢啲好窄㗎。見唔見到？見到？係得到喺度。3分1嘅闊度㗎咋，有啲窗好細㗎嘛，就可以細都可以安裝到路軌嘅，即係有唔同嘅 size 咧。呢個你都未見過喎，好冇俾你睇過？你要咧，你 call 我隨時出現。冇問題啊，但係唔好要我攞得唔得？好重。Oh shit！你校角度，所以直上直落咁解嘅啫。而家得。我係女王，女王就係我，窗簾女王。